乜嘢㗎？食茶點啊！食茶點有咩食㗎？有啤啤，仲有咧？仲有橙汁，仲有橙汁啊！仲有咧？仲有水水，仲有水水啊！係啊，仲有乜嘢做㗎？喺學校？唔知個，唔知㗎。喺唱歌，唱歌啊？係啊，有咩歌啊？唱嚟聽下。噔噔的茶，東東都撐啊！係咪新年歌嚟㗎？係，係啊！心心啊，去迪士尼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見到啲係咪見到仙爸啊？你頭先？我見到小隻仔打，你就見到小力仔彈啊？阿啲成日係食飯飯，頭先食飯啊？係啊，好冇味啊？好味，好味啊！同哥哥一齊啊？咁爹哋媽咪咧都有一齊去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！係啊，夜晚啊？有冇睇煙花啊？有啊，係啊！你個頭髮好靚喎，邊個幫你剪㗎？爹哋，你有冇喐嚟喐去啊？冇，你頭先話有㗎，有冇喐嚟喐去啊？冇，冇，真係冇。咁爹哋有冇嬲啊？有嬲啊？有好惡。嬲嘅，梗係你喐咗先嬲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佢點啊？剪頭髮。喐啊！跟住點啊？你有冇喊啊？爹哋嬲。有喊啊！後尾點啊？敢唔敢喐啊？仲？呢個貓頭鷹嚟㗎。你做乜扯開話題啊？講緊你剪頭髮啊？你見過貓頭鷹啊？你喺邊見過貓頭鷹啊？有見過貓頭鷹。係啊，星星啊！心心，你最中意咩顏色啊？你中意小小世界啊？係咪搭船㗎？搭船啊！你見到啲乜嘢啊？係咪有啲人跳草裙舞㗎？係啊，係咪唱人人常歡笑咁啊？係啊，你識唔識唱啊咁？你唔識唱歌啊？小朋友識㗎，咁你係咪小朋友啊？你係啊？仲有乜嘢啊？哥哥都係小朋友啊？係啊，你都係小朋友啊？咁你頭先呢？邊個瞓覺啊？我正正同埋媽咪啊？瞓覺啊？係啊。嗰邊啊？你點知㗎？你都唔知㗎？你諗下先啊，好啊，你諗下，你話俾姐姐聽。諗完未啊，心心？諗完。心心，你中唔中意去迪士尼啊？你有冇去海洋公園啊？咁樣？海洋公園有熊貓睇㗎喎。咁隻熊貓好肥啊！你係咪識游水㗎？你游俾姐姐睇。咁樣啊？隻手喐多次。你做咩拖住姐姐嘅？我叫你扮游水喎。咦？做咩係咁摸住？一齊去啊？你係咪真係同姐姐去迪士尼㗎？諗住。係啊，咁幾時啊？星期一去啊？星期一年初一嚟㗎喎，好多人㗎喎，年初一。係啊，真係啊，真係好多人㗎迪士尼而家。下次再去啊，我哋約埋好唔好啊？去婷婷姐姐屋企玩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係喎，咁都記得拉人。咁你咩？
你中意去迪士尼多啲，定係去晴晴姐姐屋企多啲啊？你中意 Minnie 啊？你咁你真係中意去迪士尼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。影相啊？係咪啊？有影相啊？你哋？有啊。俾姐姐睇下得唔得？嗰個 Mickey 啊？係啊，嗰個 Mickey 啊。嗰個 Mickey 啊 ？Mickey 喺度做乜嘢啊？咁？佢幫手 Mickey 好朋友。係啊，佢同 Minnie 係好朋友嚟㗎。係啊。你點知㗎？高飛同佢 Minnie 都係嘅。係啊，高飛都係啊，咁 Chip and Dale 係咪啊？即係都冇喎。冇喎，係啊，仲有邊個咧？仲有邊個咧？有 Poodle 咯。仲有 Poodle 咯，佢哋都係好朋友嚟㗎嘛。仲有 Daisy 啦。仲有 Daisy 啊？仲有咧？仲有 Donald 啦。仲有 Donald 啊，佢哋係好朋友嚟㗎。係啊。係啊，你見到佢哋一齊玩啊？係啊。係啊。Chip and Dale 冇 Mary 啊。係啊，冇 Chip and Dale 同埋 Mary 啊。係啊。係啊。冇啊。冇啊。係啊，得 Mickey 同高飛同埋 Donald 同埋 Daisy 同埋 Poodle 同埋高飛咯。係啊，咁多人係好朋友嚟㗎。仲有 Poodle 啦。仲有 Poodle 啊 ，Poodle 條脷好長㗎喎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啊，迪士尼啊！好啦，你同個鏡頭講下次見啦。下次見。See you later 啊！飛吻咧？飛吻先啦，收收。做咩唔聽人講？飛吻啦，快啲飛吻啦！